subscribe 咗嘅多謝 subscribe， 未 subscribe 嘅唔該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我嘅 channel， 唔該，多謝晒。Hi， 歡迎大家嚟到 SD Choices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鞋嘅風潮。要數到鞋嘅風潮，特別係呢5年至8年咧，你發覺變化都好犀利下㗎。咁啊，大概係好幾年前啦嚇。咁有段時間係好興一啲叫做老爹鞋。即係話個鞋底好厚嗰啲嘅鞋咧，咁我哋應該要數到係巴黎世家帶起呢個叫做 ugly shoes 嘅熱潮。咁當時好多嘅牌子都爭相仿效，好多鞋嘅鞋底咧都突然間厚咗好多。就算係啲運動牌子，譬如話係 Nike， 佢都會推出一啲以前舊款嘅波鞋，都係屬於厚底嘅。喺差唔多嘅時期咧，有個法國嘅牌子叫做 Hoka， 咁佢嘅特色咧，亦都係一啲比較厚底嘅運動鞋。可以我嚟去跑步啊，同埋行山之用嘅。咁佢本身咧係真係有一個需要咧，係個鞋咧係比較厚底一啲，去緩衝一啲嘅震動。咁而呢個牌子咧，亦都係一直影響緊到而家。咁呢個 Ugly Shoe 厚底鞋同 Hoka 呢個鞋嘅牌子咧，好似係同一時間咧係並駕齊驅影響鞋嘅浪潮嘅。咁呢個厚底嘅風潮咧，去到早排大概係3年前左右咧，就開始退潮啦。大家着得多厚底有啲悶啊嘛，咁於是咪點啊？玩下啲薄底鞋咯。咁薄底鞋有咩代表啊？一諗就諗起德訓鞋啦。德訓鞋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德國軍人訓練嘅鞋。佢呢個底咧係比較簡單嘅生膠底而且係唔算好厚。咁而變化出嚟嘅鞋咧係包括有 Adidas 嘅 Samba 啦、Gazelle 啦，同埋 Special。等等呢啲叫 T-toe 嘅鞋 ，T-toe 即係話嘅鞋頭咧係有個 T 字嘅設計喺裏邊嘅。好啦，咁呢紮鞋咧都玩咗大概係3年左右啦，個底越玩越薄，玩到咧上年定係前年開始咧就 Puma 嘅 Speedcat 近乎鞋底係一塊薄墊嘅，都開始流行。咁啊，今年更加唔好講啦，女士們你哋應該知道芭蕾舞鞋亦都興起咗咯噃。不過今日咧就唔係同大家繼續睇呢個鞋底變成幾薄，而係有個反風潮嘅出現。係咩反風潮嘅出現呢？今日將會介紹一對麵包鞋。大家可能會問，乜嘢叫做麵包鞋啊？顧名思義，麵包鞋即係話個鞋身好似一個焗出嚟嘅麵包咁樣，圓圓地、厚厚身身嘅，有啲笨重嘅感覺，就叫做麵包鞋啦。咁麵包鞋會唔會真係成為一個風潮？我哋留意一樣嘢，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名牌 LV， 佢嘅男裝嘅設計總監 Pharrell Williams 就設計咗一系列嘅麵包鞋，就叫做 Butter Soft。咁啊，預計咧今年嘅下半年係有機會出現嘅。咁啊，佢自己本身亦都幫Adidas 去設計咗一系列好似麵包鞋嘅 Superstar。咁其實佢係設計咗3個系列嘅，係 Superstar 72、82同埋92。喺92嗰度咧，你見到佢咧圓圓地、大大地嘅一個嘅 Superstar， 就係嚟自 Pharrell Williams 嘅手筆啦。咁呢對嘅 Superstar 已經係推出咗，亦都好快唔見得有得再賣啦，即係俾人搶晒。咁呢個風潮咁落去嘅話，會唔會嚟緊大家都會中意着麵包鞋呢？咁啊，仲有一樣嘢留意下喎，因為之前嗰2-3年興起呢一個叫做薄底鞋，但我哋嘅褲腳都仲係好闊嘅喎。咁於是會造成一個效果咧，就係褲腳咧係好容易掂地嘅。咁掂地磨地咧都可以係一種嘅風格。不過咧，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麻麻地。我覺得褲腳咧喺個地嗰度磨咧就唔係好舒服嘅，甚至有時咧係會俾自己嘅鞋踭踩翻住個褲腳咧，就覺得好似污糟咁樣。咁我反而咧着一啲比較闊身或者係闊腳一啲嘅褲嘅時候咧，我會着翻啲厚底少少嘅鞋。麵包鞋咧就絕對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最近有一個牌子佢 cross over 另一個牌子，就做成一個新嘅麵包鞋。咁我覺得係非常吸引嘅。呢個牌子就係頭先所講厚底嘅 Hoka。Hoka 係一個法國牌子嚇，我諗而家香港好多人都認識佢啦。咁啊，可能你身邊或者你自己都有幾對個 Hoka。咁呢個 Hoka 咧，佢今次咧同一個叫做意大利嘅時裝設計品牌叫做 Armani crossover， 就出現咗呢個全新嘅鞋款 Hoka 同埋 Armani 有個 crossover， 咁呢一個咧就係今日想開箱嘅麵包鞋啦。咁呢個麵包鞋咧，其實咧都係
到咗貨冇幾耐㗎咋嚇，係應該係上個禮拜啦，4月3號定係4月號咧，先至係開始有得賣，咁就快人一步搶手搶出嚟嚇。咁我哋睇睇呢一對鞋咧，佢個 model number 咧唔係 model number，佢個 model 咧就係 Ubony B3LS Marni。嗱，我可以俾你睇睇咧，呢一對鞋嘅名啦，咁我亦都會喺個打翻出嚟俾大家睇噶，應該都睇得到啊，嗬。OK，anyway，就先睇睇個鞋盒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你見呢個鞋盒好特別㗎，就好似崩咗橛咁樣。咁其實呢個咧本身咧，Hoka 一啲比較貴價啲嘅鞋款都會用呢種盒，就唔係四四方方嘅。咁但係咧，好特別就係佢嘅設計咧，你留意到咧，佢全部咧就好似係畫出嚟嚇，就好似手畫出嚟嘅，手填顏色嘅。造成有啲你發覺有啲地方好似有啲窿罅咧，係填唔滿色咁樣咧，一個好特別、好靚嘅設計。咁咧呢一對咧就係一對紅色甚至話橙紅色嘅鞋。咁佢有4隻色嘅，有藍色啦、紅色啦、黃色啦，同埋有隻啡色嘅。咁咧我就好高興地咧，除咗搶到呢個之外咧，都借到另一對粉藍色嘅俾大家睇一睇下，所以今次咧係一連開箱2對嘅 Hoka Crossover Marni。咁啊，先打開呢個盒咧，有啲咩睇咧？個盒打開咗之後咧，或者我晾高俾大家睇啊，唔知睇唔睇到啦？一打開咗之後咧，就會有一條嘅，初頭以為係毛巾啦，但係其實你拎翻出嚟睇咧，其實佢係一個鞋袋嚟㗎，一個鞋袋。咁呢個鞋袋咧就呢邊係個口喺呢度。咁其實係咩布料咧？初頭以為係毛巾啦，其實佢係似一啲畫毛啊。我諗冬天你笠個頭落去，你會好溫暖嘅。咁一邊咧就係 Hoka 嘅 logo， 佢車咗繡咗個 Hoka 嘅 logo 喺呢一度。然後另一邊咧就係 Marni 嘅牌子嘅名字，亦都係繡咗喺呢度。睇唔睇到？睇到啩？OK， 好啦，咁呢個鞋袋咧就係啦，通常一啲比較高級一啲嘅鞋咧，佢都有一啲心思去設計一個鞋袋俾大家。但係呢個心思就相當獨特啦，因為呢個鞋袋真係好厚身啊好保暖。咁鞋袋保暖有咩用咧？你可以喺下邊嘅留言話俾我聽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再嚟咧就見到咧個盒裏邊啦。咁然後咧喺打開咧，佢有一張我哋叫做雪梨紙，不過呢張紙就冇乜特別啦，就係紅色同埋另一邊係白色。咁紅色嗰部分咧，唔算係話用翻前邊嗰個盒嗰個油出嚟嘅效果，佢就咁樣印一隻色，但係個通咧就係統一嘅。好，咁打開咗個雪梨紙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攞呢對鞋出嚟啦。嗱，呢對就係麵包鞋。好啦，咁個底都厚㗎，因為本身咧呢一個嘅 model 本身嘅設計係咁㗎。不過咧經過 Marni 嘅再設計之後咧，個鞋身厚咗好多，鞋型圓潤咗好多。當時佢一出嘅設計，我已經覺得哇好靚。咁你話哇鮮紅色點着啊？咁其實咧，當你喺個衣着配搭上邊想做一個亮點咧，紅色咧係唔錯嘅。譬如你成身都係一啲暗色啦，甚至黑色啦。或者係牛仔嘅裝束好低調嘅，你着上一對紅色嘅鞋咧，咁你個衣着就有亮點啦，係一個亮點夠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鞋帶上面咧，佢又提供咗3對嘅，佢本身提供咗一個圓身啲嘅同色系嘅鞋帶啦，一個扁身嘅鞋帶，咁另外仲有一對咧，我覺得幾特別嘅。就係一對咧，係你覺得好似雜色嘅鞋帶嚇，有紅色，有啲白色撞一啲藍啊，定係唔知綠定灰啊嚇。咁呢一對鞋帶咧，就算喺其他顏色都會出現嘅噃。咁佢撞落去嘅效果都唔錯㗎。咁但係我自己就會中意同一顏色先嚇。咁有3對鞋帶，甚至你可以咧一
隻係用呢隻鞋帶，一隻用嗰隻紅色嘅扁身鞋帶襯翻都得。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 Hoka Crossover Marni 嘅麵包鞋。可以當佢一個運動鞋，但係更加係似一個 fashion 嘅鞋嚟㗎。咁但係今次點解唔買黃色咧？純粹個人喜好啦，因為黃色我覺得好似有機會整污糟嚇。咁但係啡色同藍色咧，我覺得就係屬於低調一啲嘅。大家又睇下係點樣咯噃。嗱，藍色呢一對咧就係借翻嚟嘅，唔係我 size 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藍色嘅盒啦，係一個係淺藍色或者叫天藍色嚇。粉藍色都得，而咧個 Hoka 亦都就畫出嚟，仲有個鞋盒底冇講喎，一個大大嘅 Hoka 嘅 logo， 唔知大家知唔知 Hoka 嘅 logo 其實係咁嘅樣咧？好，同埋一啲嘅指引啦喺度啦。好啦，同樣地打開佢就有同色系嘅袋，一樣咧，一邊咧就係佢個 logo， 一邊咧就係 Marni 嗰個字係繡上去嘅，一樣好保暖。跟住我哋睇一睇，又係有張包鞋嘅鞋紙啦嚇，咁又冇乜特別嘅，係一邊係光滑嘅就係同色系嘅顏色，另一邊就係白色。好啦，呢一對咧就係粉藍色嘅，咁你發覺都好靚喎，同樣都有圓身鞋帶、扁身鞋帶，咁亦都係有咧頭先所提嘅雜色鞋帶嚇扁身嘅。咁呢對咧就係藍色嘅一對麵包鞋款嚇，咁藍色都好靚，藍色咧就係比較低調啲，但係咧佢亦都可以着得好清新嚇。咁今日開箱咧就嚟到呢度，我哋再睇多次呢嚿麵包，我見到就真係好中意，一紅一藍。好，講到呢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對鞋。而家呢一對鞋咧，應該喺網上喺 Marni 嘅網頁同埋 Hoka 嘅網頁應該都仲有得賣。我相信而家原價買都仲買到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可以上網站睇睇 ，Marni 嘅網站同埋 Hoka 嘅網站都有機會睇到呢對鞋。黃色咧同埋一個深啡色嘅效果都唔錯㗎。咁深啡色係更加低調。咁呢個可以俾大家去考慮下。咁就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對嘅鞋或者睇下都好。OK， 好 ，SD Choices 突發嘅開箱嚟到呢度，下次見，拜。